嚟到呢度，我覺得我真係好感恩啊！點解呢？嗱，有乜辦法想到我今日會認識你呢？我今日見到你係咪好感恩？因為好難得㗎，你覺唔覺得啊？呢個唔係好偶然。點解我會咁遠啊？坐咗成20幾個鐘頭飛機，今晚就係嚟見你。你話係咪好唔偶然啊？好感恩啊！神啊特別俾我一個恩典認識你哋。嗱，講過啦，當然好多人如果有時你未信耶穌嘅時候呢，好似我以前未信耶穌一樣哦，即係覺得話，哎呀邊度咁搞搞㗎，又整個神靈拜。我從細就係讀基督教學校嘅，因為點解我咁老啦？係嘛，70幾歲嗰個年代呢，所有好嘅學校都係美國基督教嘅機構去到中國嗰度開嘅嗱。我係喺廣州嗰陣時讀咩培正培道係咪都係基督教學校啊？讀到大學啦，就讀嶺南大學醫學院又係基督教學校，但我一直都冇信啊！點解呢？因為我係讀醫嘅，仲要去咗美國之後呢，就讀生理學。我要諗一諗，因為我去咗咁耐，有時嗰啲中文名唔記得咗下，有時要或者提下我都。我仲要係讀科學。你諗下一個讀醫學、讀科學嘅人咧，叫佢揾一個神嚟信都幾艱難，係咪啊？因為我哋樣樣都要證明噶嘛，西醫同中醫唔同喎。譬如我發表一樣嘢咧，我一定咧起碼做過500次嘅實驗都一樣，仲要起碼有500個病人都係得出嚟結果一樣咧，我哋先可以發表㗎。嗰啲嘢即係話俾你聽，原來呢隻藥係咁樣嘅，即係唔同。其他啲人啦，一個人成功咗就話俾你聽呢樣藥，呢個藥就得。嗱，一個咁樣嘅學科學同醫學嘅人咧，你好難叫佢相信世界有個神，因為佢見唔到，係咪先？嗱，我點解今日會嚟同你講到主耶穌？原因係我信主咧係真係經歷到呢個神嘅真實，我先信㗎。因為你知啊，做咗搞科學做醫學嘅人咧，都係要話。我真係經歷到，我真係有嘢證明俾我睇。如果唔係，我好難信。所以我讀咗書咁耐都未信過，都冇信耶穌㗎嚇。咁但係咧，去到美國之後，我係做心臟外科。你哋都知道聽過未啊？換心啦，搭橋啦，我係專門做嗰啲嘅。雖然你睇到我咁細粒話，咁你又唔使戥我擔心。因為我做外科嘅時候咧，佢哋特別就做咗張凳仔俾我，好實淨嘅。所以我retire嗰陣時，佢仲叫我問我拎唔拎翻屋企用喎？有咩好用啊？翻屋企唔使用啦。我個手又細喎，有冇睇到啊？你出邊賣手套咧，最細嗰號係6號係咪？我係着5又1/2，咁所以喺醫院嗰度係特別去特訂5又1/2號嘅手套俾我做手術嘅。嗱所以咧好多嘢咧，你就咁睇啦，一個人呢個咁細粒嘅點會做到外科醫生啊？仲要開心臟添。神要用一個人咧，你最唔得嗰樣嘢，佢都可以俾過你嘅，你信唔信啊？咁喺做醫生個時期咧，好多嘢係好令到我去沉思，同埋去諗下究竟點解有啲咁嘅事發生咧？因為你知道心臟病啊，你如果係有得醫咧。你可以去 cardiology， 即係心臟內科醫生，佢俾啲藥你食咪好翻咯。但係原來心臟內科都醫唔掂，你嗰陣時先嚟到我哋呢個科嘅就係咩？心臟外科，即係要開刀㗎啦。你諗下呢啲咁嘅病人一定係好嚴重，所以我哋呢一科咧見到嘅病人都係同生死一線之隔嘅啫。我哋做嗰個手術可以話真係話，如果做得好，可以將個病人挽回生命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多時喺手術台就死㗎啦。咁所以我日日見嘅咧都係同病人做嘅嘢，都係盡量去救佢嘅命。嗱喺呢個咁嘅情況裏邊，好得意喎！我睇到一樣嘢，就係當個病人將近死嘅時候咧，點解個個都話見到鬼？好多人都話見到鬼。除咗係真係篤信耶穌嘅咧，就唔見鬼。嗱，呢一樣嘢咧對我嚟講係個挑戰嚟㗎。點解啊？點解個個都話見鬼，淨係信耶穌唔見鬼咧？嗱，呢個都好值得去研究，係咪？你一定覺得我咧就點解用咁多時間去研究呢樣嘢？我覺得，因為點解咧？我用咗咁多時間，讀咗咁多書去救人嘅命，
好多時真係救唔到喎。嗱，你所以唔好以為話靠個醫生就得喎，醫生自己都死噶嘛，係咪啊？其實我哋仲死先過你嘅，點解我哋容易攞病啊？係咪啊？尤其是而家嗰啲 HIV 嗰啲啊，如果我哋做手術好唔小心嘅時候，我曾經有個同事就係攞咗 HIV 蝦咗條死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對於生死我哋係好有興趣啊。尤其是我咧，好中意研究咩？究竟生命嘅來源係喺邊度嚟？即係嗱，你梗係話，喂，而家科學咁發達喎，人可以做人喎，你信唔信？冇啲咁嘅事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自己係又搞醫學又搞科學㗎。人係唔可以創造生命，科學冇絕對。我依家係好即係好誠懇嘅同你哋講，你有啲人咧就覺得自己好叻嚇，做個醫生好似好巴閉。我再問你啊，人可唔可以創造生命咧？係冇可能。嗱，好似你話，而家咪有 test tube baby 咩？即係試管嬰孩啊！如果佢能夠去個墳墓嗰度啊，死咗幾十年嗰度挖出嚟，又攞個精子同卵子可以做到一個試管嬰孩咧，你可以話得人係可以創造生命。但而家所有嘅試管嬰孩係用兩個有生命嘅細胞而造成嘅，咁即係話人係科學可以延續生命啊！聽清楚啊！我哋可以用個有生命嘅細胞去做一個 test baby， 即係話可以延續生命，但係人係唔可以創造生命。嗱，我最初入到醫學院嘅時候，我除咗做臨床，我仲有一個研究嘅，就係做人工心臟。嗱，我同我個老闆係全世界最出名嗰個 Dr. DeBakey， 咁所以我喺佢個 team 裏邊係做人工心臟。我哋做嘅人工心臟可以話得靚到十足㗎。我擺一個真嘅心同一個人工心臟擺到你分唔到邊個係邊個。唯一一個可以分嘅就係話，真嘅心臟佢跳，但我個人工心臟咧冇辦法叫佢跳第一下嘅。所以我老闆寫咗一篇文章，我拎去北京協和醫學院，即係以前叫做首都醫學院啦，喺北京嗰個咧，就係用佢嗰發表嗰個文章就話，根本人係唔可以創造生命，因為生命係從神嚟。我拎咗呢張咁樣嘅論文去到北京，同一班 cardiologist 即係心臟內科醫生講，結果好多人信咗耶穌。點解？我哋大家真係做學問嘅科學家又好，醫學家又好，係好深深嘅體會到生命唔喺我哋嘅手裏邊啊！千祈唔好嚇，如果你去到個醫生話包你醫你，咁你快啲揾個第二個。因為點解？我自己做醫生做咗咁耐，仲要我喺度做嗰個醫院係世界出名嘅。如果我哋都知道人生命唔喺醫生嘅手裏邊，人係唔可以control。我哋再好容易問下你啫，你知唔知你幾時死啊？知唔知啊？如果知道就快快脆做咗你總要做啲嘢先啦，係咪咁講啊？人係冇辦法知道自己嘅將來，甚至我聽日有咩事發生喺身上我都唔知道。知唔知啊？你會知唔知啊？啊，你知唔知啊？知道嘅舉手俾我睇下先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好難講喎，好似我今日睇 TV， 一個人俾架車一撞咗坐個電單車一命歸西啦，係咪？你點知啊？如果你唔小心，所以人嘅生命係自己冇辦法 control。嗱，就係因為咁樣咧，所以當我聽到好多病人臨死見鬼咧，我就覺得好奇怪。所以我曾經用咗幾個月去所有即係做 statistic 啊，做一個統計啊，就發現啦，邊啲病人見鬼最多咧？信佛啊，嗰咩一貫道嗰啲咧，臨死係最多啊！而家鬼佬都有信佛嘅喎，所以我可以知道。咁基督徒咧反而又唔見鬼，但係如果啲基督徒係假假地嘅咧，你唔難講嘅啦。有啲唔係真係信嗰啲咧，亦見鬼。嗱，所以我嗰時就開始，我覺得究竟基督教係咩一回事啊？我一路從細都係讀基督教學校，你話我識唔識聖經先？我識，因為要考試噶嘛。你要攞第一名，連聖經都要攞到100分，你先可以攞噶。所以個聖經好熟噶，但我點解唔信？因為我冇辦法相信。你冇好多老師唔能夠解答到我嘅問題，究竟神喺邊度？你點樣知道啫？到我去到美國之後咧。
信神啊，第一個改變我主意嘅就係我自己嘅 supervisor， 就係當我喺 Rice University 讀科學讀 PhD 嘅時候咧，居然嗱，你知道我嗰陣時喺大陸去噶嘛？咁知個毛澤東到後來嗰陣時唔俾我哋讀英文嘅，就要我哋讀俄文。咁你知道中國人講國語都唔識捲脷啊，仲要學俄文咪盞嘥氣係咪？所以讀咗俄文去到美國讀書咧，我哋個小組討論我係好難講得出嚟，我明但我講唔出。居然咧，我嗰個係主任同埋佢個最好嘅朋友攞諾貝爾獎金嘅做我個 supervisor， 居然用時間嚟教我英文，你聽過未啊？研究院喎，唔係 undergraduate 嘅，居然有咁好嘅教授咁忙，可以將時間俾過我教我英文，所以我一個學期之後就可以追得上。嗱，當我問佢啊，好奇妙就係一句説話，一向我挑戰。我問佢點解你對我咁好？你知佢話 Because God loves you, that's why I love you。佢話因為神愛你，所以我愛你。你知啊，多聽咗一個男老師對住個女學生講 I love you 都幾得人驚係咪啊？我後來諗下，原來自己多心啫，原來人哋都唔係咁意思哦。佢話神係因為神係做人嘅，神最愛嘅就係人嗱，唔係貓唔係狗嚇。只有人係神將個靈魂放喺人嘅身上，咁於是咧，我開始因為呢兩個老師對我咁好，仲要原來，哇！呢個神居然能夠叫一個老師同我完全都唔識嘅，而我又唔係咁特別，能夠咁對我咁好，我開始就話對神有個新嘅體驗。咁所以好多嘢加埋咧，我花咗5年嘅時間嚇。走晒咁多個宗教，第一個我去睇佛教嘅，因為中國人你問清佢信乜，佢都話信佛噶啦，咁你唔可以當佢唔存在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首先就去廟啦。你知係做醫生喺美國做醫生薪水唔錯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個和尚見到我就好開心，啊呢個大主婦嚟咗喎，咁我話你乜嘢都唔好賣俾我住，先賣部佛經俾我先。嗱，你因為每一個宗教都有佢一部經㗎，係咪？你首先要睇睇佢究竟講乜先。但好奇怪，我一打開就已經唔信啦，點解？我原來佛教係冇神嘅，最近嘅佛經係改編過㗎嚇。我睇嗰部佛經係你要識文言文先可以識睇嘅，即係最原始嘅翻譯係文言文嚟。佢哋一開頭就講佛教係冇神，要靠你自己，靠我自己。做到樣樣都完美先可以立地成佛，唔怪得從來都冇聽過人哋立地成佛啦，係咪先？你可唔可以做到完美啊？得唔得啊？問下呢班女仔得唔得啊？哇！你真睇見一件靚衫係都恨到之後又點啫？So what？唔通一日都着住嗰件嘢？於是你個貪心啊，貪得無厭，我永遠都唔會覺得滿足嗰一種嘅已經搞唔掂啦，係咪啊？掂唔掂啊？尤其香港啲唔係話購物之地啊嘛，你望下呢度又想買，望嗰度想買。一個人如果淨係咁嘅時候，個生命有咩意思先得㗎？所以我話：咦，如果冇神咧，係幫唔到我過一個更美嘅生活，係咪？除非你好滿足你而家嘅現狀喎，你唔係好滿足你而家嘅生命啊？嗱，佢哋個個都擰頭嘅喎，呢班細路可能仲細啊，唔好問佢啦，仲未知啊！咁當時咧，我話：咦，呢個佛教唔掂啊！再講下佢又講輪迴喎。咁你哋頭先食咩啊？我見你個個都有食嘢，有冇食雞啊？有冇食豬肉啊？有冇食牛肉啊？哇！咁你點知嗰個牛或者嗰隻雞係咪你阿婆變嘅咧會？你輪迴啊嘛，係咪？你點知邊隻雞係阿婆？或者係都唔定喎。咁你啱食咗阿婆。冇得立地成佛啦，大逆不道，啱唔啱啊？所以你睇佛經裏邊有好多嘢，同埋個佛教裏邊好多嘅嘢係通唔得過我嘅理性啊！嗱，你同我都有個腦噶嘛，人為萬物之靈，啱唔啱？你會諗噶，點解會輪迴好似好唔掂喎，通唔過？再嚟你諗下，而家個觀音咧，咪越嚟越靚噶？啊，尤其香港添。呢啲觀音戴耳環嘅，而家興乜嘢耳環啊？佢就戴乜嘢耳環？
喂，你如果原來讀佛經咧，嗰個觀音係大士嘅，聽到未啊？喂，你哋而家啲文言文好差㗎啦，尤其是讀英文書院啲嘛，咩叫大士你都唔明。原來觀音大士咧，個大士係話男性咁解啊。咁即係觀音係男嘅。嗱，你而家有冇睇過觀音係男仔樣嘅？啊，有冇睇過觀音男仔樣啊？冇喎。咁如果觀音真係神啊，你我女男嘅變咗女，女嘅變咗男，所以而家興同性戀啫，都唔係興到咁論盡噶嘛，係咪啊？你係男就男，女就女，好實在噶嘛，冇理由咁亂龍噶，係咪先？即係好多嘢係通唔得過我理性咧，所以我就唔要佛教啦，跟住去天主教，去回教，回教仲得人驚，門口已經有大關刀啦，我死啦！人哋話神是愛喎，你都有愛先，打殺殺係咪先？仲可以話抱住嗰個自殺炸彈咧，就可以咧為就算係殺死人啦，即刻個阿拉就有70個童女等住你上去，你驚唔驚啊？有70個老婆都係你嫌命長，真係係咪先？即係好多嘢啦。當我去研究其他嘅宗教嘅時候，我係覺得好唔合情唔合理嘅。到最後翻去基督教，其實我點解擺到最後咧？因為我覺得我已經知道基督教乜嘢，因為從細係讀基督教學校嘛，所以我等到最後。但係當我將佢等到最後係用一個 objective 嘅態度去再睇嘅時候，就完全唔一樣嚇。嗱，我今晚唔夠時間㗎，如果我將呢個心路歷程講俾你聽，你要講一晚喎。Anyway， 將佢縮短嚇。到最後咧，我覺得比較合情理啲就係咩咧？佢話原來信耶穌呢個係神，當你信嘅時候，呢個神會去到你心裏，成為你嘅一個 advisor， 成為你嘅一個提醒，即係話佢會教你點樣行喺正路。佢話信耶穌係一個咩咧？係 life changing， 係一個生命嘅改變。但呢一句説話係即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，就話我唔滿於現狀，我覺得我而家活得唔好，所以我想活得更好。咁既然信耶穌係個 life changing 啦，我點解唔要試下？你唔試你點知啊？係嘛？咁當時仲有一件事係令到我即係更加覺得呢個 life changing 係好啱嘅，因為我有個同事咧，你知外科醫生就好心急嘅，有冇覺得啊？咩因為唔啱就割啦，係咪？仲等咩啫？割咗就救到人啦。咁所以呢個行業咧對個人嘅個性都有啲影響，所以我哋外科醫生係好心急嘅。咁啊，我有個同事咧特別心急，佢零舍心急嘅。就嗱，我哋做外科嘅時候最緊要就係個護士拎嘢俾我哋要拎得啱。嗱，如果我話要剪，佢拎個刀嚟啦。好唔掂噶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刀咧一切就斷噶嘛，剪可以剪一邊，尤其是我哋啲血管咧，你剪一邊就可以做 bypass， 你剪斷咗你就要駁翻佢先再做 bypass 嘅嘛，咪好嚴重啊！咁我呢個同事咧好心急嘅，又好猛個脾氣，成日掟刀啊！你聽過外科醫生掟刀未啊？即係你一拎錯咗俾佢就掟啦。所以曾經咧掟傷過幾個護士，打過官司嘅呢個醫生。咁有一次咧，因為我哋係個 team 嚟㗎，你知凡係做心臟手術唔係一個醫生做㗎，係一個 team 㗎。有一次咧啱啱偏咗我屋企佢隔離，我一睇到佢聽到，佢叫嗰個護士攞紙，我睇住個護士幾把刀佢，我話實掟啦。咁我向後褪一褪先，如果掟就掟到我屋企隔離喎，係咪先？咁我話你掟刀出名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向後褪一褪。點知嗰次佢又唔掟喎，仲要問下個護士你做咩啊？琴晚瞓得唔好啊？我話呢個好似咩轉咗性係咪啊？我話呢個我做乜轉咗性？我以為佢實係掟刀嘅，點知唔掟得㗎？你仲會關心下個護士你琴晚係咪唔夠瞓？當時我就去問佢個好朋友啊，即係做完之後我話真係奇怪喎，今日都冇掟，得我同佢避一避先啦，多此一舉係咪？佢話你唔知咩？佢上個月信咗耶穌啊！我
真係信咗1個月就會改變咁大？嗱，因為佢嗰個咁嘅生命嘅見證，叫我睇到原來 life changing is true， 就話如果你信咗耶穌之後，原來神喺我哋嘅心裏邊，你真係信我，真係信啊！神係去到你嘅心裏邊。當你相信嗰一剎那，神就去到你嘅心裏邊咧。你將你自己謙卑落嚟，知道自己以前係錯嘅，所以悔改認罪咧唔係咁難聽嘅咋。嗱，你話悔改認罪，啲人話咁肉酸嘅，話我犯罪。我又問你啊，你講過大話未啊？未講過大話，舉手嚟睇下。即係一世人啊，出世到而家未講過大話，我真係好想識你喎，有冇咁嘅人啊？啊？呢邊咧都冇。喂，唔係話我話你係罪人，你自己認咗㗎嚇，你冇舉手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其實我自己嚟諗啊，我以前就係因為太驕傲，覺得自己冇罪。其實而家諗下，原來聖經裏面講嘅罪，原來講個大話都係犯罪。你話你講過未啊？我好記得我第一個大話係咩咧？就係細個嗰陣時，媽媽話做晒功課先可以出去玩，幾大都話做晒。你試過未啊？啊？就有人岌頭，有人點頭。Anyway， 我嗰陣時就係啦，幾大都話做晒，出去玩咗先，晚黑翻嚟做咩啊？喺被竇嗰度啊，喺被竇嗰度攞個電筒快啲補翻做功課啊！你試過未啊？嗱，如果講個大話都係犯罪啦，所以冇人敢舉手啊！咁都算你幾老實嚇，即係同我一樣係犯罪啦，係咪？但嗱，如果你想話過一個更好嘅生命，俾神改變你嘅生命，係咪首先要知道自己錯過去，即係以往之不諫，知來者之可追嚟嘅。喂，有冇讀過啊？呢啲啊，冇啊，陰公。即係而家先發現嗰啲老太婆啦，原來中英都得嘅。我哋細個要念古文停注噶嘛。嗱，呢句嘢就話，既然以前我錯咗啦，而家原來有個咁好嘅方法，又有一條咁好嘅路，只要信耶穌，佢嚟到我心裏邊就可以改變我嘅生命。咁你何樂而不為咧？啱唔啱啊？係咪先？咁所以我開始對基督教有個唔同嘅睇法。於是我就重新去讀聖經，重新去讀聖經咧，我就發現有3樣嘢。啱啱先同一個陳姊妹傾過偈咧，同佢傾咗之後，佢發現佢話：醫生你讀書好識攞個精華。我呢個都係神俾我嘅恩賜嚟嘅。我讀咗再次去讀聖經啦，發現聖經裏邊有3個應許啊，但係神係做人嘅，所以神最愛嘅係人。亦都希望我哋人彼此之間都彼此相愛。你諗下，如果呢個社會彼此相愛，就唔會打到今日咁亂㗎啦，係咪？你而家去睇電視有咩好睇啊？埃及以為搞掂啦，原來仲亂過以前，係咪？即係好多嘢，點解係人同人之間冇互相尊重，冇互相相愛，所以搞到今日個社會係咁辛苦啦嚇。但係神係愛我哋，希望我哋能夠活得更好嗱，但係人啊，偏行己路，會唔會啊？嗱，你哋啲年青人咧就好中意聽嗰啲咩時代曲㗎，係咪？有冇發現啊？喺50年代嘅時代曲咧，嗰個個 Panther 啊，嗰啲咁嘅樂隊咧，仲識得唱下 My Prayer， 有冇記唔記得？仲聽下點樣祈禱嘅求神。60年代咧都講下神嘅。70年代咧 Frank Sinatra 唱咗隻咩歌記唔記得？記唔記得啊？ I do it my way， 聽過未？你知唔知音樂對一個人嘅性情，音樂對一個人嘅道德係非常之有大影響㗎。我所以曾經講嗰篇道啊，時代曲對整個世界人類嘅影響啊！你睇而家個個都顧住自己嘅，認唔認先？有冇同隔離嗰個諗下先㗎？做嘢諗咗自己先咯，啱唔啱？當人係咁自私嘅時候，你話如果對人只有害而冇益，你話呢個社會會變成咩樣？咪就變成而家咁嘅樣咯。你日日睇新聞係冇乜好睇嘅，因為好嘢佢又唔登㗎喎，嗰度煩啊！你知唔知？有冇覺得而家啲 media 嚇好嘢唔登㗎？
最衰嗰啲就爭到最大篇幅。咁所以其實用教壞人添，咪你本來唔識嘅都變咗識咗衰啦，啱唔啱啊？但喺呢個咁處咧咁嘅環境裏邊，假如我哋想活得更好，你有冇覺得啊？你同人嗌過交未先？嗌過交之後個心開唔開心㗎？唔開心，今晚瞓唔瞓得着啊？有時瞓得着，呢個有得瞓得着，嗰啲唔瞓唔着。OK， 瞓得着嗰個又要諗清楚喎，可能佢哋或者覺得自己冇錯咧。我講俾你聽，我幫人哋 counsel 過好多，從來冇一件事發生係一個啱晒，一個錯晒嘅。如果你冇頂嘴咧，咁咪冇得拗㗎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係咪先？你唔回嘴冇得拗嘅，即係話你都有錯，啱唔啱？係咯，咁你所以你瞓得着就唔係幾好啦，講俾你聽。啊，你覺唔覺得冇好嘅人際關係對一個人影響好大？係咪先？嗱，同意嗰啲有得救啊！講俾你聽，係咪先？如果同人頂得嘴仲瞓得鬼咁好嗰啲，咁啊真係差啲啊！即係你完全冇晒良心咁解。啊，我明鬧你啊，大家討論啫。啊，咁所以當我開始睇到呢一點嘅時候，我開始就去轉移。咁我發現好多嘢喎，嗰啲見鬼嗰啲咧，不單係佢自己好驚啊，仲要喺佢死亡之前啊，嗰種嘅掙扎同嗰種嘅痛苦嘅樣咧，你知我哋做醫生好慘噶喎，其實個病人就死咧，你唔可以翻屋企噶喎，我等佢自己就死都唔得噶，因為你係主治醫生嘅話，你一定跟到佢死咗嗰陣時，仲要簽死亡證噶嘛，咁所以你梗係見晒佢啲屋企人嚟啦。咁啲屋企人梗係圍住嗰個就死嘅病人，佢又講唔到嘢喎。你有冇發現啊？人將近死係講唔到嘢嘅。如果你要知道個詳細情形咧，星期日你就去嗰個敬拜讚美教會啊！叫做喺邊度？喺荃灣敬拜會喎。你問阿 Fanny 啦。我嗰日會講俾你聽，我曾經有一次有一個死亡，死咗5個半鐘頭嘅經歷。神係用呢個經歷答咗我好多做醫生都冇辦法解答嘅問題。點解個病人將近死嘅時候講唔出嘢？點解咧？由於臨死嗰時，當靈魂一離開個肉身嘅時候咧，幾惡嘅人都有滴眼淚嘅。我嗰日唔止一滴添啦，我唔係咁惡㗎個樣係咪？你好清楚，好多問題咧，我可以答俾你聽。星期日啊，咁咧我睇聖經咧。睇到有3個應許，嗱要聽住啊！原來神造人佢愛我哋，所以對世界上每一個人，信佢嘅又好，唔信佢嘅又好，喺聖經都俾我哋3個應許，3個 promise。第一個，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到我這裡來，我叫你得安息。你有冇勞苦擔重擔啊？你仲後生，唔係咁嚴重，但都有。有冇？考試驚唔合格係咪一個勞苦擔重擔？係咪啊？識咗個男仔，佢第日又同第二個女仔傾偈，哇！真係嬲到傻，係咪先？嗰啲係咪勞苦擔重擔？每個人都有㗎，甚至而家細個都好細個嘅細佬哥都有。佢話凡係勞苦擔重擔嘅，到我這裡來嘅意思係咩啊？你只要翻嚟我身邊，因為我係做你嘅。我唔會害你，我會愛你。但我會叫你得安息嗰個 I shall give you rest。嗰個 rest 係幾咁寶貴？你諗下，你試過有冇坐又唔掂，企又唔掂，心裏邊囉囉攣試過未啊？呢啲叫做心水不寧啊！即係有一種講唔出嘅，我究竟係要乜嘢先得到滿足呢？呢個就係靈裏邊嘅需要。係所有嘅物質唔可以滿足到你嘅。佢話如果你有咁嘅重擔，只要嚟到我身邊，翻嚟我身邊，成為我嘅兒女，於是我會俾你得安息。咁即係話咩啊？你有難處嘅時候呢，你只要信耶穌，佢會同你一齊行。佢要帶你行過死蔭嘅幽谷，帶到你去青草地。即係話唔使你一個人喺度自己喺度親咁辛苦啊！你真有時啲難處係難到咧〜我係曾經經歷一個好
大嘅難處是然後真係服服帖帖，完全係信耶穌。嗰個係聽日晏晝又喺荃灣嗰個，聽日晏晝啊！嗱，你如果聽晒3個應許，你又要3日都聽晒，你先聽。喂，睇戲睇全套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同埋我75歲唔會呃你，我呃你做咩啊？你信唔信耶穌同我有乜關係咧？但我係好希望你哋，因為點解？當我信耶穌嘅時候，我遲咗，比你哋遲啊，30幾歲先信。如果我好似你哋咁後生就信啦，過得幾好啊？做咩要行冤枉路咧？所以我咁遠啊，坐飛機嚟呢度同你講呢啲就好冇笑啊！仲要喺個餐館度講喎，我幾多嘢好做啊？啱唔啱啊？但我自己覺得，我對我個同胞，我自己嘅中國人，即係同一個國家同一個民族，我覺得我係欠咗你福音嘅債。當我能夠用咗咁多嘅時間，經歷咗咁多而揾到呢個咁好嘅真神去依靠，而今日我越活越年青。你話我似唔似75歲先啊？啊！我仲可以着個高踭鞋講3個鐘頭，你得唔得啊？啊！叫你坐喺度聽3個鐘頭都嗌嘈晒，啱唔啱？點解啊？因為神俾我能力，原來呢位神係供應我所有嘅需要嘅。嗱，但係最緊要一樣嘢，知道自己錯喎，要認罪悔改，去相信罪。嗰3個應許就俾你啦。嗱，呢一個應許你要唔要啊？要唔要啊？即係有難處嘅時候，有位神帶住你行過，死咁嘅憂苦，幾艱難都帶你行過，好平安嘅。咁你要唔要呢個應許啊？要唔要啊？喂，舉下手得唔得啊？都冇表情嘅。誒，要個舉手，呢邊咧呀，梗係要啦，係咪先啊？嗱，第2個咧，聖經講得好清楚嘅，佢話我來不單止叫你得生命，仲要得更豐盛。我今晚就講呢個啦。你有冇頭先都問過你啦，有冇同人揾心揾肺啊？即係硬係唔掂啊，面阻阻，呢啲都係影響到你生活唔豐盛。你想去愛人，人哋又唔愛你，你幾慘？你試過未啊？你中意嗰個人哋唔中意你喎，唔中意嗰個成堆跟住你喎，你煩唔煩？啊有㗎，呢啲咁嘅事時時都有，係咪先？仲有，譬如你去做工同隔離工，我硬係唔掂，你日日幾辛苦喎。換工啦，而家唔係咁容易揾工喎。咁日日同住嗰個人係咁面阻阻，你幾辛苦先得啊？係咪？仲有好多時，你會唔會覺得自己係唔中意自己？你試過唔中意自己未？呢個真係好，呢樣嘢你又好嘢喎。唔中意自己，你知唔中意自己係好辛苦嘅一回事，係咪先？如果你覺得自己行出嚟都幾咩啊，咁即係個人唔同㗎，係咪啊？好醒神嘅係咪？如果你連自己都唔中意自己咧，就好凄涼。就係呢度話對自己個形象咧係唔滿意，係好慘嘅。嗱，我講俾你聽，如果你有個豐盛嘅生命，你絕對唔會睇唔起你自己。你覺得你自己好巴閉，我想話俾你聽點解 ？OK， 我今日就係講第2個應許。嗱，如果神話你只要相信我不單止俾生命俾你，仲要活一個更豐盛嘅生命，你要唔要啊？呢個應許要唔要啊？舉手啦！係，跟住咧，個個都要喎。OK， 第3個咧就仲精彩，但係第3個咧，我本來冇嘢講嘅，但係我祈禱之後神俾咗我有嘢講。第3個就話神不單止對你今生俾2個咁嘅應許你，有難處幫你行喎。如果行唔喐，仲要抱起你行嘅喎。第2個就係俾你更豐盛嘅生命，呢個係今生。原來連來生都有嘢俾你嘅，就話人死咗之後，我哋屬於神嘅啦，只係肉身死去，但係靈魂唔死。咁個靈魂係無限長嘅喎，即係話永遠都唔死。但係呢個靈魂有2個地方去，一個就係你信耶穌去到天堂。如果唔信嘅咧，又是聽咗福音而唔信啊！嗱，聽清楚呢句嘢嚇。頭先有個人話我講嘢好清楚㗎，一字一丁一板啊！聽咗福音而唔信嘅咧，第日神再翻嚟嘅時候有審判，於是咧你唔信嘅咧，就去地獄啦。地獄係同魔鬼一齊受永火之刑。嗱，你又唔好問我，唔好challenge我呢個係神講嘅，唔係我講嘅。
但你聽咗之後，你會唔會驚呢？會唔會為你嘅將來打算呢？如果我哋係翻去創造我哋嘅神嘅身邊，我哋係肉身死咗，但係靈魂係永遠喺天堂同神同埋其他真係愛主嘅、真係信主嘅一齊，永遠係冇疾病、冇疼痛，係好開心嘅喺天堂嗰度過生。嗱，佢咁講呢，咁我係未死過係咪啊？我點知真唔真啊？咁我出嚟講呢，第一個應許，聽日我會好詳細話俾你聽，真係要嚟聽，好精彩嘅，我唔會呃你。第二個呢，我今晚話俾你聽，亦都非常之精彩，因為我係做唔到嘅。如果唔係神喺我心裏邊成為我嘅力量，我絕對唔會得到過一個咁豐盛嘅生命。嗱，一陣間我會舉啲例，你知醫生梗係好實際噶嘛，唔好淨係講理論俾你聽有乜用先得㗎。即係等於我話，我實醫好你係死都唔開藥，咁你點好啊？係咪先？你一陣聽住係有藥嘅，即係每一樣原來佢嘅應許係可以用實際嘅生活去證明嘅。咁但係第三樣我未死，我點知去天堂定去地獄呢？而且聖經又冇講話先俾我睇下天堂點嘅樣，亦冇睇俾我睇下地獄點嘅樣。咁我點講先得㗎？但係好奇妙啊！當神用我嘅時候，我開始祈禱，所以我第三堂即係第三個應許呢，係神特別俾我一啲 event， 即係俾啲事實，俾啲生活嘅過程裏面，叫我能夠真係證明到佢第三個應許係真嘅。佢第三個應許就話：你只要係相信佢，你屬於佢，所以你人死咗之後，肉身係死亡，但係靈魂係永遠同神喺一齊。咁你話連死後都同你安排好啊？你要唔要呢個應許啊？要唔要啊？舉手啦，係。嗱，咁所以呢，呢三個應許你頭先都要啦，但係唯一你可以攞到呢三個應許係乜嘢？又要相信佢。咁但係我覺得我有呢個責任，既然話咗俾你聽三個應許，我有呢個責任話俾你聽，係真到點樣？我係經歷過㗎，我先可以話俾你聽。嗱，今晚就講到豐盛嘅生命。你知道而家呢，好中意用最新嘅科學嚟講嘢㗎嘛，係咪啊？你邊科都係㗎，如果唔係好似唔夠力㗎嘛。心理學家最近呢，係有幾樣嘢話豐盛生命一定有嘅，7樣。嗱，呢個如果有筆寫住佢啊，睇下自己有未？第一，衣食住行有着落。嗱，呢個真係好實際係咪？飯都未有得食，講乜鬼係咪先啫？係咪啊？咁你話，我自己勤力啲咪有得食咯？我又問下你啦，如果病咗點啊？冇咗命咁咪點啊？所以即係講嚟講去最簡單嘅，以為話自己勤力就可以賺到衣食住行呢，都唔係自己可以做主嘅，啱唔啱啊？即係話，既然話我嘅生命係神俾呢，仲係要靠神喎。連去做工都係喎，你病咗咪做唔到咯？死咗更加冇得傾，係咪先？啱邊度有生命呢？嗱，呢個好緊要，即係連衣食住行嘅需要咁簡單，都係需要有個神嚟供應。咁你話係咪感恩好緊要？仲有一種你有冇發現啊？當一個人容易好識感恩嘅人呢，係最開心嘅。好簡單啫嘛。譬如突然間你今晚，可以嚟呢度喎，聽到個阿婆喺度講咁多嘢嚇，又咁真實喎，你會唔會感恩呢？點解神啱啱就帶著你嚟，就遇着我先得㗎？係咪先？好多人行過都唔入嚟，佢傻啲啦，係咪啊？都唔識得，你入咗嚟要感恩啊！神啱帶你。我今晚講嘅嘢係好老實嘅話俾你聽，我嘅經歷同埋我希望你都攞得到。如果唔係點會咁開心啊？係咪先？OK， 嗱，要有感恩嘅心。嗱，呢個衣食住行呢，就咁聽起上嚟係好容易。我甚至喺好多人，因為我嘅聽眾最多人嗰次係1萬幾人，喺尼泊爾啊！我講緊尼泊爾，居然啲人行7日嚟聽我呢啲咁嘅傻嘢嚇。你話傻都好啦，好多人因為咁得救。點解你知唔知尼泊爾係一個咩嘅國家？佢
佢信嗰啲係叫做印度教佢個教好得意嘅，就話如果你係唔好運咧，佢要整好多嘢會轉嘅。咁你去到個廟咧，你就一味轉嗰啲嘢，講話轉運咁講。但係佢哋信嘅係不單係拜偶像，而且甚至而家仲用嗰啲男嬰女嬰嚟到殺死佢獻祭佢個神，即係好得人驚㗎嗰啲。咁所以佢哋嘅生活咧係真係好痛苦啊！佢哋都好貧窮到咧，我去咗咁多日，日日都話食咖喱雞飯，我就未見過雞，淨係咖喱同薯仔嚇。仲要佢哋食飯係用手㗎嘛，聽過未？整到個飯團咁食嘅，你知我哋唔識咧，就成日都食，成面都係咖喱，都未食完嗰餐飯。即係你去到嗰度嘅時候，你先覺得，哇！我好感恩啊！神將我擺喺美國，就算我唔去美國，喺香港都好多嘢食㗎，係嘛？你哋香港人食嘢係全世界最出名嘅，你哋係最為食嘅一個民族，你知唔知啊？乜嘢都有得食。仲要用晒啲心機去研究食嘅，係咪先？但係你自己諗下，呢個世界好多地方仲係處於一個咁樣嘅環境裏面，佢能夠咧，因為有個渴慕嘅心，行路嚟嘅邊有得係揸汽車啊？行路嚟到我哋嗰日講道嘅時候，仲要冇一個有瓦遮頭嘅大嘅地方俾佢聽，係臨時搭個帳篷，嗰度係好濕㗎，所以佢哋一定要食咖喱、食辣嘢。因為山林瘴氣啊嘛，你知潮濕嘅地方要食辣嘢係咪？我話個個喺度唱詩嘅時候咧，嗰啲露水啊，整到你個個頭都濕嘅。我睇到佢哋嗰種咁樣嘅飢渴慕義，我自己真係巴不得將個心攞出嚟。你真係快啲信啦！只要信耶穌基督，一定會俾你過一個更豐盛嘅生命。但係佢哋嗰度信咗主之後，第一件事就俾炒魷魚先嘅。第二件事就係屋企唔肯認佢哋，所以係死無葬身之地。但係佢哋聽咗之後都信，因為點解？佢希望能夠得到呢3個應許。嗱，我曾經喺有一次就話，如果你第一個應許都，第一件事衣食住行都冇嘅話咧，如果你真係嚟同我講 I try my best， 我會幫助你，因為神俾我係好豐富，點解唔可以幫啫？嗱，呢一個係咪本來我係咁樣咧？人都係自私嘅。喺我未信耶穌之前，我絕對唔會諗到隔離嗰個冇嘢，因為大家都有噶嘛。原來唔係嘅，呢個世界每一個人嘅際遇都唔一樣。但係原來信咗主嘅人有耶穌基督嘅愛，你識得去愛人。你諗下，大家都彼此相愛，呢個社會會唔會係好幸福？呢個世界係咪應該好甜美？唔係好似今日咁。人同人之間都係鬥爭，權力鬥爭，樣樣都喺度鬥。嗱，講衣食住行好似冇乜問題啦。第2樣開始咧，我睇你哋就要諗過啦。第2樣，心理學家講啊，你有絕對嘅安全感。呢度有邊個有絕對嘅安全感？舉手我睇下。絕對嘅安全感喎，即係死都唔驚。你好，有2個呢邊啊，得2個咋？呢邊咧1個，喂，咁我淒涼啲喎。咁我要話俾你聽咩嘢叫絕對安全感啊？舉個例嚇，因為你中意聽故仔啊嘛。你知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個個都知道我最緊張嘅就係希望人哋帶人哋認識耶穌，因為我自己得咗呢個救恩之後。係活得咁開心，係幾希望個個都開心，所以出咗名喺 Houston 啊！如果有啲人係都唔肯信咧，佢哋就嚟揾我。我話我唔得㗎，係神拯救你，就唔關我事，我只可以將